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Yan，歡迎返到嚟我嘅創世王國。咁今日應該係第4集，咁大家會聽到背景，我嘅遊戲背景有啲喪屍聲，知唔知點解呢？就係因為我哋今日有神秘特別嘉賓。3、2、1，得噔，睇唔到，睇到佢隻腳，得噔就係喪屍先生啦。今日佢嚟探訪我屋企，我哋睇下佢個樣先啦。得噔，佢係一個 villager 嘅 zombie，咁你問我點解捉住佢唔殺咗佢呢？因為我要佢成為我哋王國嘅子民，手指模係啦。咁佢呢就喺我門口出邊嗰度出現咗嘅，即係生成嘅。跟住我為咗捕捉佢啦，跟住搞到周圍好核突啦，好多泥咁樣，諗住整個 trap 咁樣，即係掘個地方，跟住收埋佢啦。點知佢死都唔肯落去，跟住最後係咁俾佢打，跟住打到我就係冇血，咁我就入屋匿埋啦。咁佢匿埋嘅時候呢，因為佢又剝爛我對門，跟住我就唯有跑上去啦。咁佢又跟住我上去，咁啱啱好，咁封一嚿泥頂住佢，咁頂住咗，佢又上唔落啦。而家咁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教大家點樣將佢變成我嘅子民啦。子民要藥水，藥水要呢度跨冰條係啦。跟住因為佢塞住咗我條樓梯，所以我要另起條路，跟住上去上邊。咁我哋就要整呢個weakness 嘅藥水。weakness 藥水係蘑菇，我要蘑菇，冇哇嚇親，冇真係死得啦。咁就點樣整呢？一隻蜘蛛眼唔係一嚿sugar cans，跟住整 sugar 啦，之後一嚿菇，一嚿 spider eye， 跟住整咗呢個唔知乜嘢。好啦，整咗呢個唔知乜嘢呢，咁就應該就係咁樣就得啦。將呢嚿嘢擺入去，咁呢 awkward potion 就用包紙啦，就用呢個啦，呢啲 words， 跟住係啦，好簡單啦。好啦，而家等，需要呢種藥水 weakness 啦，同埋呢個金蘋果先可以轉換到佢嘅。好啦，我哋睇下成唔成功啦。唔好意思，漏咗樣嘢，要令到佢係呢個淺射，要加呢個 gunpowder。好快得噶啦，你等下啦，你就嚟成為我嘅第一子民啦，哈哈！見到我你要跪安啊！我係皇帝啊，因為得未？得啦，重要嘅時刻開始啦！1、2、3、7。金蘋果唔得嘅，等陣，唔好俾我聽唔得啊！得啦，聽到啲聲啦，同埋佢浮出啲紅色嘅嘢啦，紅色嘅氣場。
咁假以時日佢就會 transform 完成噶啦。跟住咁呢啲嘢就點算？呢個就擺落重要嘅嘢度啦，重要嘅箱。咁係啦，之前哎呀俾你睇到應該係啦。Diamond Ore 你會好奇怪我點解會有 Diamond Ore？ 因為之前我畫咗嗰度有嗰條嗰度睇唔睇到？嗰個 cobblestone 搭起呢係標記住樓下有嗰個 Diamond Ore 啦，但係我冇 Fortune Picks 啦，得 Silk Touch 啦，咁就算啦，我用 Silk Touch 掘咗佢上嚟，咁費事我有到真係有 Fortune 嘅 pick 嘅時候呢，就再行咁遠啦。咁啊，直接掘咗上嚟先啦。喂，你得未啊？咁係啦，你見到我有 music disc 吓，英文真係唔好啊，唔好捉我啲錯音啊。咁跟住係啦，咁就琴日啦，I mean 即係上一次嘅天黑嘅時候呢，咁我就走去殺怪啦。嗰陣時我23呢嘅。而家殺咗一晚都係得27，效率極之慢啊！咁我諗而家都應該要繼續去殺怪，不過放低啲嘢先啦。咁我哋第一隻 disc 就擺喺度，我需要好多嘅蜘蛛絲，但係冇乜蜘蛛俾我殺，咁就係啦。蜘蛛呢家嘢等下再講啦。咁我又趁機掘咗好多 ice stone 石，嗰個叫咩 ice stone H 係咩啊？唔係喎，冰河時期叫咩啊？唔記得咗啦。咁就係啦，趁隻 zombie 未變身之前呢，咁我哋就出去歷險下啦。Go， 我要到30呢，附一樣嘢，附一樣咩呢？未諗到。哇，Creeper， 過嚟啊！哇，死！喂，大佬，唔好，喂，夾攻。shit！ 我27呢㗎。我27呢好辛苦㗎。瞓到喎，隻怪獸喺度都瞓到喎。救命啊！好痛苦啊！最衰都係你，豈有此理！嗰度有隻戴頭盔嘅 skeleton， 豈有此理！出氣！去咗邊啊？去咗邊啊你？報仇啊！我啲勁啊！蜘蛛，你咪走，我而家怒氣值100啊！呀，去邊啊？喺度。蜘蛛絲3個，我要更多。你，又要威又要戴頭盔啊！死啊！你啲同伴殺，喂，好煩啊！佢更新咗，
射箭嘅速度快好多，哇！哇！滿身瘡痍，你睇下我，過嚟未啊？豈有此理！我睇真係咧。我27呢啊，我個30呢嘅，我想喊。好啦，既然都冇辦法 upgrade 我啲裝備，睇下我嘅村民點咯。啊，村民成功啦！我嘅村民啊，天字第1號村民啦。得得，喂，唔係想打你。真係唔係想打你啊！喂，上返去先。咁佢就做我屋企嘅管家啦。佢賣咩呢？哇！12個買一條 Diamond 叻嘅叻勁。叻勁係咪叻勁呢？你都好貴下喎，睇下我夠唔夠錢買先。夠喎，好似。好啦，咁啊，村民已經，what？靚仔你出去，你返嚟啊你！喂，你好過分啊！你真係好過分啊！唔得，我要韞住你先，一陣間你出到去俾僵屍食咗。欄杆，你啊，黑衫我着，你同我乖乖地企喺度啊！出唔出到嚟？出唔到。哇！豈有此理！我嚇親，整爛我對門。好啦，我哋天字第1號村民，佢賣呢個叻勁。抵唔抵呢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粒 Diamond， 12個呢啲換7粒 Diamond， 都唔係好貴嘅，都抵嘅其實。不過暫時冇咁多錢，慳翻啲先。又嚟？我把劍咩？什麼時候咁多怪出現咗喺我屋企㗎？好啦，唉，傷心，好傷心，極之傷心。咁呢幾日呢，我終於為我個王國呢改到名啦。改咩名呢？因為整個村口點整呢？村口用欄杆呢度夠唔夠呢？木，整多少少木俾我啦，一陣間可能唔夠。鏟2個鏟啦，1個 pickaxe 啦，唔好喎，整多2個 pickaxe 啦，3個，成日改變主意，3個加2個，唉，
嗱，你會見到我成日都係將啲石嘅附魔啦，因為我覺得咁樣會掘嘢快啲，同埋都好抵。佢一個 level 咁啊，可以變成 efficiency one 啦。咁啊，比較即係我覺得嘅效果同鐵劈啊、鐵嘅用具差唔多噶，我覺得啊，我唔 sure 啊。咁所以都好抵用，即係只要花一個經驗咁就可以升到咯。你話唔好抵呢？咁我個村口應該係呢度附近啦。首先鏟平啦，移山唔係移山咩？移山填海，咁就做緊呢個愚公啦。而家咁佢下邊有個窿，上邊又有突出嚟，咁啊係啦。頭先你見到我玩緊嘅 creeper 跟住炸死咗呢，我就係想去利用佢啦，炸平咗呢度，跟住結果唉，出師未捷身先死，出師表。我個村口去到邊度好呢？村口嘅話呢，呢度鋪返嚟啦。噔噔噔噔噔噔噔。係啦，改名。係啦，我為我嘅王國改個一個國家，點可以冇名嘅呢？咁我之前諗啦，個國家英文名叫 Cyclone Kingdom 啦。咁就意思就冇深究啦，冇乜意思嘅啫，其實。咁啊，純粹好型咧，覺得個名。咁就中文呢，就未諗到。咁就咁就不如照直譯啦，就叫做呢個細亞王國。咁英文 cycle 嘛，咁啊 cycle，咁啊變咗。國就同個國咁啊同音啦，咁又細亞國啦變咗。哎呦，點解無啦啦生草嘅？好危險。係啦。咁我哋嘅村名叫咩好呢？細亞村、細亞漁村，呢度都整平佢啦。細亞國邊個細邊個亞好呢？世代代嘅細啊，亞就係亞洲個亞啦，細亞國好冇呢？係喎，其實我唔係好識點樣即係喺 Minecraft 上面打中文，係咪就咁打就得噶啦？我未試過。天黑啦，咁快有天黑嘅。我村哇又有喪屍啊！等天黑再返屋企啦，搞掂佢。我個27呢啊！我呢度好唔好整平佢呢？整平佢又靚啲喎。係啊，天黑啦，返屋企。喪屍唔好拍我道門，佢唔係入咗我屋企啊！
逼鑊啦。shit！ 哇，好彩佢打唔到嗰隻嘢啫。哇，真係啊，太過分啦你！好彩打唔到你啫，唉，好似又好似變咗你係皇帝喎，啊大佬，你係皇帝，我係你啲騎士嚟保護你喎，唉，真係啊，變咗咩妹仔大過主人婆，唉死啦！咁既然你係皇帝，咁我咪變咗太監，我變咗黎耀祥啊！天光啦，呢度我加咗道閘門啦，咁逃生門啦呢個。好啦，繼續整我哋嘅村口逃生門。啲裝就係冇咯，哇 Enderman 係唔夠抽，唉 Enderman 千祈唔好惹佢，千祈唔好惹佢。鋪翻平個呢個地面啦。咩聲？又係你。死啦！唉，會唔會唔夠泥呢？唔會，好多泥。冇乜嘢講喎，冇乜嘢講。可能加速啦。睇下先。終於剷平咗呢度啦。咁村口起喺邊度好呢？呢度移平埋呢忽啦。好，加速。Con los terroristas. And do the Harlem Shake. Con los terroristas. Harlem Shake.
Harlem Shake. Con los terroristas. Harlem Shake. Con los terroristas.好啦，返到嚟啦，唉，愚公移山嘅工程呢就差唔多啦，咁就又到天黑，梗係瞓覺咧，瞓覺。頭先呢我就畫咗個條界啦。睇下先，呢度睇移平咗呢忽啦，嗰條界呢，我就諗住應該就當村口嗰度閘啦。哇 ，Creeper，咁移平咗呢度呢，哇，好煩啊！成日有人拍我冇喎，死啦！喂，扭錯嘢添。呢條村咁樣，嗰邊點算好呢？嗰度村口嗰個搭咗一條線啦，村口，跟住攞個籬笆隔埋呢度，我都唔知自己講咩。唔好理啊，繼續鏟啦。我啲鏟唔夠啊，睇嚟我要裝返度鐵門先得啦。鐵門嘅話，好啦，而家整鐵門啦。如果唔係下下俾啲 zombie 咁樣拍，真係成日都要整門。噔噔噔噔，但係我點入嚟啊？鐵門都唔係咁好，
入嚟要撳掣，又要撳鐘。研究下先。鐵門啲沙太多啦，啲沙太多，放減啲啦。攞啲 redstone 嚟整一下。石唔得，要用呢種石。好，我哋裝返個防盜門先。門擺呢邊，嗰邊有冇位？嗰邊試下先。掣擺度，門擺門就擺度，撳掣開一棟門呢？點算？我啲紅石俾我諗下先啊。都係唔得，點解唔得呢？點解唔得呢？有冇人教下我啊？好，點解開唔到嗰棟門嘅？明明冇問題嘅喎，及下先。冇錯啊，係咁啊。嚟呢度 ，redstone 呢度去 basic 路去，一打全部都着啊，應該。佢呢度有着，點解唔開嘅？佢有着。哦，唔明。好啦，時間都差唔多啦，咁就下次整好再同大家傾啦。不過走之前有樣嘢俾大家睇嘅，呢度即係呢度我嘅啲畫又出返晒嚟。好神奇，佢啲畫有個筆㗎，咁啊遲啲再講。咁呢個農場啦，農場點整呢？嗰啲咩呢？呢度咁啊，同上次差唔多啦。咁就係啦。咁我有少少趕時間啦。哇 Creeper 好煩啊！Peaceful Back to game。
咁係啦，咁就係咁樣啦，紅石一樣啦。咁啊，唔同嘅係咁樣。噔噔，咁咧係啦，啲 despawner 就喺嗰邊彈出嚟啦，咁啊水喺呢邊衝出嚟，咁咧啲嘢咧就可以收集到啦喺度。咁係啦，幾好玩。咁可能會用喺我嗰個王國裏邊嘅農場嗰度啦，同埋有多一樣嘢嘅就係呢個，仲有喺邊啊？呢度。佢可能係有筆咯，定唔知做乜咧？咁擺蛙落去，佢會消失咗嘅。咁你係咁一直係咁擺啦，係咁擺，係咁擺。呢邊又擺下啦，呢邊又擺。呢邊又擺啦，呢邊又擺，呢邊又擺。呢邊又擺啦，呢邊又擺，呢邊又擺。跟住你打爆呢個波，跟住我就好似噴泉咁樣噴出嚟啊啲話，咁我諗呢個係個筆嚟嘅。但係如果你呢擺即係我撳咗啦，跟住你退出，再入過去，幅畫會喺度。係啦，咁就好啦，今日就係咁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。我諗音質，我如果無意外嘅話啦，音質應該會比之前嗰幾集好嘅。咁多謝各位啦，今日係咁多啦，拜拜。